好啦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賭博研究所啊！繼續同大家嚟到講翻嚟緊2025年11月23號星期日沙田賽馬嘅賽事啊！今次我哋呢個系列啦，就叫做爆冷場合買鐵三角，同大家買翻3隻馬匹嘅。至於今次我哋買到嘅場合呢，就會係呢一場嘅第3場啦。呢一場第3場就係4班1400米草地 B 加2欄嘅賽事嚟嘅。大家望翻今場馬先啦。今場馬呢，其實呢都多馬去到跑有成14隻馬，係嘛？14隻馬去到跑，都多馬嘅場合。咁多馬嘅場合，到底我哋揀邊幾隻好呢？揀邊幾隻有機會爆冷嘅馬呢？今場馬呢，我第一隻會揀到嘅冷馬呢，其實就想揀翻呢啲3號嘅精算激流去到買翻先嘅。點解會揀呢一隻精算激流呢？係嘛？如果你睇呢隻精算激流最近嗰啲近績望落，其實都唔係話咁好嘅，係嘛？跑嗰啲咩第5、第4咁樣講真都輸咗啦。點解仲揀佢呢？我哋睇翻呢隻精算激流嗰啲績先啊。呢匹精算激流呢，其實最近的而且確係輸鬼咗噶。跑出嚟嘅成績呢，都叫做係話未如理想執個第5翻嚟嘅。第5呢啲咁嘅成績唔算係話咁好啦。基本上你買4連環都冇派彩噶，係嘛？仲要再加上就係話呢隻馬其實最近都懶啦，19倍咁樣嘅雙位數字嘅賠率10倍樓上嘅冷馬嚟嘅。冷馬好多人都唔係話咁中意買噶啦，好多人覺得呢啲馬冇機會噶啦，係嘛？但係點解我哋都仍然去到揀佢呢？個原因就因為呢隻咁嘅馬呢，其實我認為佢懶反而就係話仲抵博嘅。喺我哋立場嚟講，其實我覺得呢啲馬呢，懶仲抵博嘅。點解咁講呢？個原因就因為呢隻馬呢，其實就係話懶先至有賠率俾我哋去買啊嘛，係嘛？懶先至係話好分好派彩啊嘛，係嘛？我哋賭馬最重要就係咩啊？會贏錢啊嘛，係嘛？所以有一個懶少少嘅賠率，對於我哋嚟講，其實我覺得仲着數。再加上就係話，呢隻馬其實最近輸係輸得有原因噶嘛，佢唔係貿然輸咗噶嘛。如果你話佢懶得嚟，最近跑得差跑起上嚟冇實力嘅，咁你唔買佢係正常啦，係嘛？咁但係呢，如果你仔細睇呢隻馬點解會輸的話呢，你會發現得到呢，呢隻馬其實上場之所以輸，係因為排住啲劣檔去到跑呢先至輸。其實老實講，呢隻馬上場排12檔劣檔都唔係話咁着數噶啦，係嘛？所以導致咗呢就比較難少少去到發揮，難少少去到跑咁最終咪就係話咁樣輸鬼咗咯。但係你話呢隻馬係咪一隻冇實力嘅馬？其實同大家講，絕對唔係冇實力嘅。呢隻馬絕對係一隻有實力嘅馬嚟嘅，有實力嘅馬嚟嘅。點解會話呢隻馬係有實力呢？我哋可以睇翻呢隻精算激流喺之前7月13號佢點樣贏馬先。呢隻馬其實講緊贏嗰啲沙田組啲1400班賽事。大家睇翻呢隻馬當時點樣贏啦？呢隻馬當時排2檔精算激流。呢度呢就係佢精算系列彩衣藍衫黃帽嘅紅色箭嘴指住咗，大家睇翻實佢點跑啦。呢個精算激流呢，今場馬呢，盡量就壓翻前少少嚟到去跑噶啦。雖然前面多馬走啦，但係佢都盡量呢，就係話去到壓前去到跑嘅。盡量就係話去到壓前去到跑嘅。跟翻前少少呢，就比較着數啦。你見得到呢隻馬呢，就好似個3、4位啦，二碟咗咁嘅位置嘅，係嘛？有啲馬去到搞佢，出面有馬搞佢咁樣嘅。但係冇所謂嘅。呢隻馬即使俾人哋搞到好啦，臨尾都照樣贏噶啦。你睇翻啦，沿途一路咁跑啦，去到轉彎入直路，呢隻馬呢就穩位嚟到去出，係嘛？穩位嚟到去望空，再爆你一段嘅。去到轉彎入直路，最後300零米左右啦，呢隻馬仲走緊二碟噶嘛，其實依家都塞緊車嘅，未望空到噶。其實一叫出去
喺外面嚟到去衝，外面嚟去發力打落去咧，咁一打落去咧，其實就已經係過噶啦，跑到入面嗰啲對手咧係冇得跑嘅。你記唔記得到嗱？依家呢隻黃衫嘅3號馬匹咧，本來已經透出咗，但係臨尾最終都要俾隻精算激流係趕過，咁所以喺實力方面，精算激流明顯喺佢之上嘅，係嘛？臨尾係輕鬆將佢壓過，最終仲要贏佢半個馬位咁樣翻嚟，贏第2名嗰隻馬半個馬位，其他嗰啲贏得仲多。咁所以呢隻精算激流，其實我認為佢喺沙田草地千四班係一定實力嘅。佢當時贏到嘅對手你見到第2名嗰啲叫做好自己，贏做好自己銳一環球英雄呢隻馬，呢隻馬其實都係啲實力馬嚟嘅，但係都要輸俾精算激流。所以其實呢隻馬呢隻精算激流咪就係話喺4班惡咯。老實講，佢點會唔惡啫？咁之後啦，你睇翻嚟緊嘅呢一場啦，佢對住邊啲馬啦？精算激流，喂，其實做好自己嚟咁咪會再出咯，係嘛？喂，仲有邊啲啊？環球英雄呢啲嚟咁咪會再出咯。即係話點咧？即係話原來呢個精算激流喺呢一場7月13號已經贏過你同場再出嘅做好自己同埋嗰隻環球英雄。咁所以以馬論馬，喂，你話啦，邊隻稱高邊隻稱先？其實好老實講，絕對係呢隻精算激流要稱高要稱先。咁呢隻馬仲要咁好賠率，係嘛？最近19倍。咁嚟緊跑翻嗰啲沙田草地1400班，我覺得呢隻馬係有一定競爭力，有得搏下嘅。今次雖然放到艾杜拿上去，但係艾杜拿最近係騎關騎熟噶，唔係夜馬拍檔，但係佢騎關騎熟噶最近，仲要騎關騎熟，佢都即係連續幾場佢輸咗，佢都仲肯捉住佢。其實就係話呢啲馬咧，佢認為都係話有機會保中，仲要就係話用佢先能夠爆到欄啊嘛，係嘛？用佢19倍啊嘛，咁所以我覺得嚟緊呢一場係可以去到試一試翻，可以去到搏翻嘅。今次執個靚檔一檔去到跑，咁我相信佢幾好發揮，幾好跑，應該就係能夠貼欄慳晒。所以搏冷試試佢啦。今場馬我哋第一隻會揀馬匹，揀翻啦呢3號嘅精算激流咯。好啦，講完今場馬，我哋第一隻會揀到馬匹之後啦，就嚟到講埋我哋第2隻會選擇到個馬匹啦。我哋第2隻會揀到馬揀邊隻咧？我又想揀埋巴道騎嘅呢一隻10號環球英雄去度買嘅。點解揀佢咧？我哋睇翻呢隻環球英雄嗰啲隻先啦。呢匹環球英雄咧，其實佢好特別嘅，就係話啦，今季呢一隻馬咧，其實就好似冇咗影咁嘅。今季連續跑咗2場體測，最近賠率都去到17倍啦，相當硬嘅。咁但係點解我哋都揀佢咧？個原因就因為呢啲環球英雄咧，又係喺度儲下，而且最近係排劣檔先至導致佢輸。同大家講，呢隻馬如果你有細心留意的話，其實佢最近2場係排9檔啦、14檔咁樣。佢排9檔、14檔，導致咗佢好難去到搶，好難去到發揮。上2仗都叫做多快馬走，多快馬搶，搞到好難發揮，佢唔知點跑，所以導致咗就係話咁樣輸咗。但係你話呢隻環球英雄係咪一隻冇實力嘅馬？其實唔係。大家如果睇翻以前佢嗰啲賽績嘅話咧，佢係放翻嚟輕鬆贏得到，係嘛？3月15號贏沙田草地1200班，之後咧去到5月18號贏沙田草地1400班，呢隻馬可以係話輕鬆贏嘅。當時佢擺前嚟走喺4班嚟輕鬆贏，只要搭個靚檔俾佢，其實絕對冇問題。贏起上嚟容易。劣檔當然係難贏少少嘅難贏啦。劣檔係你要搶得到咯，搶得到佢咪得咯。但係有時就係話多快馬走搶唔到咁啊，冇計。所以最近2場都係咁樣輸咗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佢輸得唔抵。而嚟緊嘅呢一場啦，佢再跑翻嗰啲叫做沙田草地4班1400，即係話佢贏過馬嘅路程班仲咪場地，仲要搭住個靚檔2檔去跑，配分贏馬拍檔巴到上去。其實我覺得呢啲馬有一爭有一爆。最近既然佢咁好賠率，喂，整個17倍咁樣，咁大家其實都可以去到望翻實呢啲馬。呢啲馬一執翻個靚檔咧，擺翻前嚟走咧，隨時好似呢一場咁噶。5月18號呢一場，一放到底就翻嚟。今場馬又冇乜快馬走，其實呢啲馬值得去到揀嘅。咁所以今場馬我哋第2隻會揀馬匹咧，其實都想揀埋呢啲10號嘅環球英雄去到買翻先。
好啦，咁啊講完今場馬我哋頭兩隻會揀到馬匹之後啦，就嚟到講埋我哋第三隻會選擇到嘅馬匹啦。嗱，我哋第三隻會揀到嘅馬揀邊隻呢？嗱，我想揀埋阿田湯騎嘅呢一隻14號金多喜去到買嘅。點解揀佢呢？嗱，原因好簡單嘅啫，就係話因為呢一隻馬呢，今場輕磅啦，係嘛？喂，輕磅着數啦，排靚檔啊，排靚檔又係着數，輕磅排靚檔，基本上呢隻馬好大機會嘅，我覺得佢，因為呢隻馬呢，叫做係越跑越進步，越嚟越好。最近雖然就係話跑泥地啦，係嘛，跑過泥地1200-4班啦，咁啊，但係佢係有表現嘅，成績跑得好好，跑過第3翻嚟，相當理想。大家去睇翻田頭點樣發揮佢，點樣跑呢隻馬。6檔嘅隻金多喜，6檔嘅金多喜呢度呢隻黃衫黃帽，紅色箭嘴指住咗，大家睇翻實佢點跑啦。嗱，呢隻馬咧，上場頭段時間你記得到佢咧，出閘唔算係話太快嘅，咁啊都放咗啲4-5碟咗咁嘅位置嚟去跑，係嘛？4-5碟5-6位咁樣噶啦，咁啊其實咁樣跑咧，唔係真係話咁好發揮嘅啫，係嘛？咁你記得到佢都俾人頂嘅，好老實講，係嘛？唔係話咁好發揮嘅啫。咁但係就係話呢隻馬咧，最終係能夠殺翻上嚟，跑到一個第3嘅名次。咁我覺得呢啲咁嘅成績咧，咁嘅表現咧，其實係極佳嘅。你睇翻，因為金多喜依家仲喺流後面嘅位置啊，係嘛？仲喺後面嘅位置，好被動啊。咁啊，去到400零米仲未望空到，係嘛？哇，其實成堆馬叫做係話封實晒佢啲位啊，佢仲未望空到啊。咁呢隻馬要點咧？田太可以慢慢移下，左移右移咁樣同佢攝位，咁樣同佢衝啊！咁臨尾就係話喺馬同馬之間揾到個窄位啦，咁樣穿插而上，執翻個第3嘅啫。你見到係好窄位，其實相當難跑啊，相當難發揮呢一場馬，咁但係臨尾呢隻馬都仍然能夠，哇咁樣湧到翻上嚟。跑過第3，其實呢隻馬係好有鬥心嘅，你記得到佢臨尾嗰幾步咧，係嘛？馬同馬之間夾住佢，仍然湧翻上去，咁樣執過第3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呢隻金多喜咧，其實佢越跑越進步，狀態越嚟越好，開始就係話有表現噶啦。呢啲馬開始有表現，最近試習又極佳，11月14號試咗個1200米閘，金多喜又有成績啦，撳住翻嚟，咁啊跑第1試個閘，咁啊咁好成績，咁好狀態嘅馬，我覺得。大家都真係要留意翻佢咯，唔能夠就係話去到忽略佢咯，咁啊所以今場馬咧，我哋第3隻會揀到馬匹咧，我都想揀埋呢啲金多喜嘅，呢啲金多喜都係最近狀態好嘅馬，今次走翻去草地去到跑啦，仲要真情1,400啦，咁有機會係爆喎，咁啊所以今場馬我哋第3隻會揀到馬匹揀埋啦呢14號嘅金多喜咯，好啦，咁講完今場馬我哋會買邊3匹馬之後啦，就嚟到講我哋投注策略啦。咁今次啦會買到彩池咧就係連贏及位置機會呢個彩池，用翻呢個彩池去買翻你啱先提及到嘅嗰3匹馬就可以啦。用一個鐵三角互出嘅方式去買翻佢哋啊。咁今次就咁樣買，如果大家同我哋同路的話，乜妨試一試喺嚟緊嘅都上買啦。希望大家贏錢，我祝大家贏多啲咯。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先，咁大家記得 subscribe 撳鐘仔，仲有 like comment 同埋 share 我哋條 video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